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繼續睇我 Steven Van 嘅魔力寶貝啊！咁啊，呢集就係 F4啊！一開波就睇怕應該都要呢個全保先啦。合啊！第一回合啊！冇搞錯！聖筒，你又似你好賤。咁啊吸噶嘞噃，吸解嬌解燥，吸哇哦！好在補700幾啫。哎呀！哇！吸我500。好，繼續戰六扎心。咁啊，戒嬌就打巴落嘅，跟住鉗先鉗菠蘿。哎呀，楊燕生一把啦！哇，又嚟楊燕，點解楊燕可以反擊嘅真係好乞人憎。哎呀，要補血啊！強力補血，戰六扎心，繼續解嬌。哇！嗰邊好危險，我就瓜啦喎！哇！我隻重都就瓜啦。強力補血啊！戰六扎心，應該可以吸下小利嘅喎。好啦，吸得小利啦！哇！哎呀！哇！閃咗兩嘢，非常好。哎呀！搞錯啊！打唔到血㗎！哇！真係哇！頂你個肺公反真係。食屎啦你！哇！魔反就好小事啫，呢個。我危險啊嗰邊！哇！唉，超強啊！戰六鉗佢啊！真係唔鉗死佢都唔得啦，好嬲啊！
仲未吸光喎。哇！中你黐線！哇！吸到幾時？哇！唉，超補多次先。剪木扎心，應該差唔多死㗎啦，就嚟鉗死佢啦。哇！好，搞掂菠蘿。哇！聖銅。好啦，唔使吸啦。咁跟住咧，超強恢復啦，乾坤一擲，寵物收回。哎呀！7分鐘。好，第一回好，跟住第二回乾坤，好，乾坤。哇！而家先嚟聖堂，好賤啊你！哎呀，唔中添。咁啊，戒嬌咯，反正都最後出招嘅。戒嬌，穩陣啲。點解冇魔都可以聖銅咁？搞錯！哇！3800咋，唔少嘅。喂，高攻啲啦，咁低攻㗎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！啊，合唔到啊！哇！仲未死咁搞錯，黐線，咁鬼高血嘅。強力補血，強力補血，再嚟戒嬌。好啦，9分半鐘啦而家。都漫長。哇！即死嗰發 ，Oh no！ 啊，仲要死全兆，我頂你啊！哇！嚇！
暗殺？發生咩事啊你？黐線啊！咁算唔算有過啊？我搞錯暗殺嚇，O 嘴喎！哦，都算贏咗，好彩啫！啊，嚇死我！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